魚腸有冇要咯喎？好啊，冇辦法啦，2斤幾啊？好。冇啊？我哋嗰邊個市場你知幾錢一斤？33蚊一斤。有冇咁誇張啊？你兩？我一開始過嚟我就諗住，誒你呢度20蚊啊，會唔會係白紙份？呢度20蚊㗎，點知係真20？百分百係真嘅，咁你過嚟真實啦。唔要啦，多謝。我咪而家上緊電視台冇影嘅啫。我俾我本粉絲嘅，上緊電視台啊，知嘛？你冇機會我，我正經人家嚟嘅喎。哇！你冇機會我，正經人家嚟嘅我啊。30幾蚊一斤啊？係。太犀利啦，30幾蚊一斤。呢個太貴啊，好多人唔捨得食㗎，講真心話嘅。而且冇呢度品質咁靚。正常係中山特產冇咁貴㗎，你幾時刷到我哋啲視頻㗎？都係呢2日。呢2日啊啫。係，即刻過嚟。哇！關注啊！喂，要點關注先得喎，冇錯。有啊，點關注啊？下次朋友買就介紹呢間啦。係啊，要點關注喎。